Canon 嘅新款墨盒改 refill 嘅方法，依個香港版本740、741，如果澳洲版本係640、641，歐美版本就540、541，都係同一個方法改嘅啫。咁個彩色咧，因為佢新款盒多咗依兩個的位，所以都避翻佢個位喺依個位度，同依個位度開窿，同埋依個位度開窿。黑色好似以前咁樣，就係喺依個位度開窿嘅啫。咁個黑色簡單啲，就咁我用個3.5mm 嘅手轉，就咁轉嘅啫。差唔多最尾嗰陣時穿嗰陣時細力少少，穿咗啦。咁我哋加翻個膠質上去。就咁樣就改完個 refill 盒啦，黑色到個彩色。彩色困難少少就係個定位，因為手轉你如果轉嘅話咧，你細力少少。如果我哋而家定位咗先咧，我用把轉嘴右轉嘴咁樣就咁射落去就搞掂啦。喺呢個位度。少少，就呢3個位。咁而家用翻個手批3.5mm。咁啊，搞掂啦！咁我哋加翻膠質上去，想知道入邊咩顏色好簡單嘅啫。依個就測試咁樣知道咩顏色，篤落去黃色，同以前一樣嘅啦，都係篤落去紅色，最後依個藍色下邊嚿面嚟嘅。咁啊，照加翻個膠質上去。就同以前嘅改嘅方法一樣，不過位置爭咗少少位嘅啫，因為避咗嗰個突出嚟嗰個位。隨意嘅啫，呢個膠質點樣擺就係個條尾擺喺後邊會好睇啲。因為佢個位 check 過部片塔啦，後邊個位係唔頂嘅，所以佢突出嚟都冇咩所謂。前面個位都唔頂嘅。呢個跟機盒係其實佢個量係正常嘅唔加大個量嚟嘅，9mm，每隻顏色3mm，黑色嗰個就一隻顏色係9mm咁樣。咁啊改好咗740同埋741咁樣改。
改完之後咧，呢個已經我哋測試過用晒㗎啦。咁我哋加墨水再 refill 翻佢。咁 refill 翻佢，我預備咗黑色8至9 ml， 紅黃藍3色，每支3 ml。咁成本都係呢度都係4蚊港紙到嘅啫。咁我哋加個彩色先。咁佢最好咧，佢喺部機度喺入邊嗰陣時，感嘆號出現嗰陣時就最好就加啦，因為已經用咗80%墨水。咁我哋知道嘅話，咁就加咗墨水繼續印。如果而家就咁嗰3 ml 墨水慢慢加入去，唔好太快。咁我都用10幾秒先加咗一隻顏色落去。藍色就喺個窿度加入去嘅啫，係開咗個窿個膠樽，跟住到紅色，紅色我加得太快就滴出嚟啦。咁滴出嚟揾啲 tissue 索翻住佢。咁佢可能入邊已經都幾滿下，頭先之前都未用得盡晒。咁加到呢度佢滴出嚟，我哋就唔好再加啦。咁呢個彩色加完之後，就揾 tissue 噏噏個嘴，頭先夾咗出嚟就好多嘅，咁噏噏佢。如果三原色好靚好齊嘅話，咁就唔需要做個倒墨動作。如果三原色唔齊嘅話，咁就要做呢個倒墨嘅動作，因為用得太乾。咁倒墨動作就係呢個盒，呢個倒墨夾打側少少落，跟住用少少力向下撳，跟住向前推，咁咪入咗去㗎啦。咁我哋呢度用乾淨啦。如果你用開嘅話，呢個廢物桶都污糟㗎啦。咁咧就喺個底度向下撳住呢個位，向下抽少少。咁你見到啲墨水出嚟，大約半秒到咧，咁啊停得㗎啦。咁就呢個叫做倒墨動作。個拍翻出嚟，揾 tissue 噏下佢，通常都會好污糟嘅，頭嗰下好污糟嘅。咁你印多2下，索一陣間，咁佢就開始乾淨翻㗎啦。再印多印，咁啊靚晒啦。咁啊完成咗呢個加墨嘅動作啦。咁啊慳翻100幾蚊。咁啊2蚊成本。呢個係彩色嘅。咁而家示範個黑色加墨，呢個又係頭先都用乾咗，特登測試㗎啦。呢度個偏墨墨水防水嘅。咁防水墨水好處就係好似原裝一樣。如果可以用唔防水嘅，就襟擺啲嘅啲墨水。因為個墨盒用得慢嘅話，就最好用唔防水。用得快嘅話咧，防水有翻原廠嘅效果。就咁吉落去，加個8 ml，唔好太快，又係頭先咁樣加入去。因為佢下邊有嚿棉花嚟嘅啫，海綿嚟嘅。咁你就咁嗰8 ml 墨水就咁加入去，過多佢都會滴喺個嘴度滴出嚟㗎啦。咁佢如果滴嘅話咧，就因為擠得太快嘅啫，因為我頭先用到盡晒咁滯㗎啦，個墨盒。慢慢，大約呢個9 ml 嘅墨盒，咁我哋擠8 ml 入去，其實都會爆嘅，實有用剩嘅墨水喺入邊嘅。咁啊就咁掹翻出嚟，加完之後，
污糟咗抹咗先。咁呢個又係咁樣啦，黑色嘅都係做呢個噏下噴口嘅動作。如果靚嘅一條線直紋好靚嘅，咁就唔使倒墨。如果好似咁樣，我哋用到乾晒咧，一半靚一半唔靚，咁啊可能入邊好乾㗎啦，所以就要做倒墨嘅動作。倒墨嘅動作又係好似頭先咁啦，側側地落呢個拍位去到最前，撳落去，去咗呢個位度，跟住再撳大力少少向下，跟住向前推，咁啊入咗去㗎啦。入咗去就係用翻個廢物針筒，污糟嘅冇所謂，咁啊擺落去，撳住呢個位，因為你擺咗落去佢夾實咗，可能呢度漏氣，你抽唔到出嚟，要撳實少少，向下抽。見到啲墨啦，又係抽半秒到，咁啊 OK 㗎，停一停，等佢個阻力停咗先，跟住抽翻出嚟，咁啊完成咗個倒墨動作㗎啦。下低幾污糟下嘅，咁小心啲。咁又好似頭先咁樣啦，揾張 tissue 噏下佢，等倒咗墨實好污糟嘅前邊就咁樣，咁再污糟個抹走佢之後，再撳多次。如果佢度出得好靚啦，條黑色好靚，咁樣你個倒墨動作就 OK 㗎啦，完成咗㗎啦。咁你擺落部機度，佢雖然 detect 到佢低墨水量，但係佢都繼續俾你印嘅。印埋嗰20% 到嗰個墨水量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個 count 數話你墨水已用盡。如果你繼續使用嘅話，請按 reset 掣5秒以上。咁樣就用咗個不顯示墨水量，咁繼續列印部機啦。咁樣佢呢對墨盒可以 refill 到幾多次咧？係因墨盒同機嘅配合而定嘅。通常幾次一定冇問題㗎。如果你哋想加墨加得好，而部機就冇咁快整死個墨盒咧，就喺佢熄機咗嗰陣時，先拎個墨盒嚟加墨水，跟住擺翻個墨盒入去之後，先開翻部機。咁佢就冇一個開門嘅動作，嗰個墨盒就襟玩少少㗎啦。咁樣一個加墨工具同埋個倒墨夾，仲有一個叫墨盒保護蓋。個墨盒保護蓋，當你個彩色真係用抽嘅方法，嗰3個顏色都唔勻循抽出嚟，咁咪要擺翻落去，倒翻用以前嘅方法喺上邊用個針打落去，用個真空方法嚟令到佢入邊啲空氣走咗啲，咁樣換言之間個噴嘴啲空氣就走咁啲，咁啊可能會救翻呢個墨盒㗎啦。呢個墨盒保護蓋，咁啊依樣嘢。咁啊，仲要靠埋呢個保護蓋呢個嘴仔嚟做嘅，成套嘢都係百零蚊搞掂。咁樣呢個倒墨同加墨嘅動作都完成 OK 㗎啦，多謝晒。呢個新款墨盒，呢個咁樣改法，近少少可能見到。如果驚住混咗色，呢度有兩個粒位個氣孔嚟嘅，彩色、黃色同埋藍色。如果你加得太多，佢會喺度走咗出嚟，可能影響到其他嘅墨水嘅。如果最好嘅話，就喺呢度掹走張膠紙，切一切佢，掹走呢張膠紙。咁樣呢兩個氣孔漏出嚟就唔使理佢啦。過多揾啲 tissue 噏住佢，咁樣你咪睇到個彩色嗰3原色咯。彩色就黑色就唔使理㗎啦，因為得一隻顏色。係就咁樣，多謝晒。